各位大家好啊，我係 Daniel，想先睇下大家聽唔聽到聲，同埋睇唔睇到畫面。如果 OK 嘅話，可以俾個 thumbs up 喺個 emoji 度。好，唔該晒，唔該晒。OK，咁簡單介紹一下啦，我係負責 overall 香港 Google Brand Marketing 嘅，咁當中其中一個重點咧就係推動喺教育界，無論係俾老師啦，或者equip 我哋學生未來下一代咧點樣可以更加好啦，同埋更加負責任咁樣去運用好 AI 嘅。咁所以今次特別都好開心可以同到ATO 啦，同埋 Hong Kong Tech 有 collaboration on 呢一個比賽啦。咁今日我呢個 section 咧，其實會包含到幾個部分嘅。首先我會 generally 講一下關於 Google AI 啦，咁然後我就會講下你用 AI 嘅時候，或者 Google 去 approach AI 嘅時候，頭先 Eddie 都有提過，就係點樣去 responsibly 咁樣去用啦，或者係一啲同倫理素養有關嘅嘢啦。咁之後咧，我就會入戲肉啦。今日呢個 section 咧，我會主要係講 Gem 嘅。咁聽日咧就會主要係講Gen Media，即係包括整圖啦、整片啦、整音樂啦等等咁樣。咁之後咧，我就會有一啲AI 嘅 demo 嘅時間啦，同埋我都會預少少時間咧。今日我會早，即係唔會用晒所有時間嘅，因為可能大家可能用落做落可能會有啲問題啊，有啲疑問啊，咁我都會俾啲時間俾大家 Q&A 嘅時間嘅。咁如果你想 Q&A 嘅話咧，feel free 你可以unmute 你個咪啦。咁但係如果我唔係咁方便unmute 咁樣，咁其實咧 Google Meet 入面亦都有一個 in-call message 嘅功能嘅，咁大家可以將你嘅問題打落去就可以噶啦，咁樣。好，咁我哋就開始啦。咁喺講Google 嘅 AI 做咩之前咧，首先要講點解，或者我哋 Google 嘅目標係咩啦？因為呢樣嘢咧，其實係同我哋今次嘅比賽或者教育學其實都好有關係嘅。但係我哋希望可以 make AI helpful for everyone， 令到 AI 咧真係可以惠及唔同嘅人啦。咁唔同嘅人咧，其實有唔同嘅需要，即係喺教育界唔同嘅學生、唔同嘅科目、唔同嘅老師嘅 application， 可能都會有唔同嘅需要嘅。咁所以點樣讓到我哋可以藉住 AI 呢個科技可以幫助到大家，無論喺學習上面啦，無論喺學校行政上面啦等等咧，都可以進一步咁樣去提升去另一個層次咧。咁呢樣嘢都係我哋好重要，同埋係我哋 Google 嘅目標嚟嘅。咁而我哋 Google 香港，我哋嘅 mission 係咩咧？就叫做 Advancing Hong Kong Together，一齊為香港創新可能。咁你會見到個 Together 呢個字特別藍色煲咗啦。其實咩意思咧？就係咁可能大家都有 currently 有用 Gemini 啦。咁但係 Gemini 其實佢有好多好多唔同嘅用法嘅。而你哋每一個我哋AI 嘅 builders， 你哋無論學生無論係老師，你哋就更加知道你哋嘅需要係咩。咁我哋嘅角色咧，更多係同你哋一齊 co-create， 我哋 provide 呢一啲 technology， 但係真正可以幫助到你哋咧，就係你哋更加了解，無論你係學生，你哋嘅學生需要啊，你哋同學仔嘅需要，或者你自身嘅需要。咁所以今日嘅分享咧，會更多係去inspire 下你哋，俾你哋睇下原來可以有呢啲咁嘅功能喎，或者原來創作呢類型嘅Gems 或者係唔同嘅功能嘅時候，有啲咩要留意？跟住我哋會好期待你哋喺呢個比賽入面嘅一啲作品啦。咁甚至呢啲作品唔單止淨係呢個比賽就完咗嘅，而係你哋真係可以繼續拎翻去你哋嘅學校分享俾你哋嘅朋友或者同學。好，咁咧，另外咧就係咁咧就其實咧，當我哋去講 AI 嘅時候咧，就唔係淨係得 generative AI 呢個生成式嘅人工智能啦。其實 back in 10年前啊，即係可能有啲朋友都有聽過一個叫做 AlphaGo 嘅東西啦，就係我哋 Google DeepMind 特別用嚟捉圍棋嘅一個 AI 啦。咁當時就10年前咧就追贏咗當時候世界圍棋嘅世界冠軍啦。咁及後咧，其實 Google 喺 AI 嘅呢個領域上面都不斷有新嘅發展嘅，從我哋去做一啲generative AI 嘅 model 啦，以至到去做一啲 medical 嘅 model 啦，例如我哋 AlphaFold 啦，就去 predict 呢個世界上已知嘅 protein 嘅 3D structure 啦，等等咧，其實都係不斷地去勇於去創新。咁所以呢個牽涉到咧，
都係我哋去 approach AI，或者你去考慮用咩 product 嘅時候，你哋都可以考慮呢間公司點樣去睇 AI 呢個科技嘅咧。咁我哋基本上有3個唔同嘅 principle 嘅，包括係 bold innovation 啦，即係勇於去創新；第二就 responsible development and deployment，就係當我哋去有呢個咁犀利嘅科技嘅時候，我哋點樣去 responsible 去用？咁所以咧，可能在座嘅學生會知道咧，你哋有啲功能咧，好似係未必用到住嘅。呢個都係其中一個我哋 intentionally 嘅原因，唔係專登要 block 你，但係我哋希望去處理對未成年嘅學生嘅時候咧，我哋都係審慎地一步一步咁樣俾一啲唔同嘅科技你哋去嘗試啦，咁令到你哋用嘅時候咧都可以用得更加安全同埋適合嘅。咁第3個就係 collaborative progress together 啦，就好似今日大家咁樣。其實今日嘅 sharing 咧，更多係希望你哋可以更加創造唔同嘅新嘅use case 啦，新嘅一啲科技嘅用法啦，係真係 apply 翻落去你哋嘅生活上。好，咁同時間咧，因為呢個科技發展得好快啦，另外一個位咧就係可能大家都會覺得，喂，而家啲嘢好真喎，特別我聽日講 Gen Media 嘅時候，哇，而家 generate 啲嘢咧未必分到真假喎。咁 Google 點樣 approach 呢件事咧？就係其實我哋有個科技叫 SymFID 啦，咁所以咧所有你由 Gemini generate 出嚟嘅，無論 video 啦，或者 Gemini 或者 Google 嘅 AI generate 出嚟嘅 video 啦、audio 啦、text 啦、music 啦、image 啦等等，其實佢背後咧都有呢個 SymFID 嘅 hidden watermark。咁呢個 hidden watermark 咧，經過翻我哋一啲SymFID 嘅 detector 咧，就會知道究竟佢係咪由一個 AI generated 嘅一個material 出嚟。咁呢個都係我哋亦都將呢個科技 open source 出去嘅。所以如果我相信參加啲比賽嘅有啲可能都有玩 coding 啦，或者有玩開發嘅一啲 solution 啦，咁都可以留意下點樣 responsibly 咁樣用呢啲 AI 嘅科技。好，咁最後啦，就係用 AI 之前都係非常之重要，即係有一個我哋叫 AI 素養啦，或者一個right mindset 啦。咁首先咧，記住 AI 係一個科技啦，但佢唔係人嚟嘅。無論佢俾幾多情緒價值你都好，無論佢講嘢幾搞笑都好啦。咁所以咧，佢係唔應該用嚟直接取代咗你去 make 所有嘅 decision 啦，亦都唔應該去 replace 一啲對你生命好重要嘅人。咁所以呢樣嘢要特別留意啦。第二就係 AI 係應該係 enhance skill， 但唔係 substitute 嘅。咁所以咧，當大家去思考喺教育學或者你日常溫習上面咧，其實佢唔應該幫你極速取代咗你嘅思考模式嘅，或者思維嘅方向，反而佢係應該幫點樣可以藉住呢個科技去幫助你強化你本身嘅能力。咁所以如果你做嗰個功能出嚟咧，只係純粹即係例如你作文咁樣，你就出咗一個自動出作文嘅 Gem 咧，其實未必真係最幫助到你嘅，因為你取代咗你嗰個中間個思維嗰個過程啦。咁又或者係如果你反而係一啲例如引導式嘅一啲方法咧，可能會更加幫助到個 audience， 無論你嘅受眾係邊個都好咧，更加好咁樣提升佢嘅技能。咁第三咧就記得 always critically evaluate AI 嘅 output， 即係咩意思咧？就係 AI 係可以犯錯嘅。相信大家玩得耐咧，都會發覺有時候咧 AI 出嘅嘢咧，未必完全適合你嘅 context 啦，又或者可能有一啲嘢咧，未必好準確嘅。咁固然有一啲原因要促使呢樣嘢啦，咁但係同時間咧，你亦都唔應該照單全收 AI 俾啲咩你就 copy and paste 出去嘅，呢個亦都唔係一個最好嘅方法，反而係你係 in control 嘅，你係 in control 嗰個咧，你去真係批判性或者係思維去分辨佢嘅呢一個內容究竟係咪正確。好，咁另外就係我哋去今日 Eddie 都喺度啦，咁其實我哋一路都有同 Contact 去合作做 Gemini Academy 啦，特別係for學生嘅免費 training 啦。咁頭先 Eddie 都有略提過一下。咁其實我哋 so far 都train 咗超過6000人嘅啦，係就做一啲到校嘅 training 啦。咁所以如果你哋有興趣或者老師有興趣去處理，例如一啲試遊活動或者等等咧，咁都可以安排聯絡再報名。好，咁就開始入戲肉啦。
咁啊，先講我哋 overall Gemini 啦。咁其實而家香港相信大家都有留意啦，我哋早排就 expand 咗我哋嘅 consumer version for Gemini 啦。咁同時間我哋嘅 paid version 咧喺啱啱上個禮拜咧都 expand 咗噶啦。咁但係同時間咧，其實喺教育界咧，我哋過去呢年幾兩年咧，其實大家都可能已經或多或少用緊嘅。咁喺香港咧，我哋係可以用到Gemini for education 入面咧，我哋可以無論你係學生或者老師啦，你都可以用到教育版嘅 Gemini app 嘅。咁佢 provide 嘅 limit 啦，會有啲唔同嘅，同 consumer 嘅 version。咁而呢兩嚿嘢咧係唔使錢嘅。咁第二個咧就係 Gemini in Classroom 啦，咁亦都 for 老師會有一啲 pre-built 嘅 Gemini 功能咧，去俾你哋可以更加快咁樣去運用到啦。咁同時間咧一個非常重要嘅就係我哋Google for Education 嘅 solution 係隸屬 commercial grade 嘅，所以佢會有 enterprise grade 嘅 data protection。即係咩意思咧？就係你 input嘅資訊咧，係唔會有 Google 嘅 human review 啦，亦都唔會用嚟 train 我哋 general 嘅大模型嘅咁樣。咁所以呢樣嘢，如果喺一啲喺一啲對私隱啊，或者係一啲personal information 非常之因為最近都呢樣嘢都非常 hit 啦，即係點樣去 maintain 我哋嘅個人資訊啊，或者係喺資訊安全上面會有一啲 protection 啊，咁呢樣嘢都可以特別留意。咁呢個就係用學生版或者老師版一個critical 嘅一個分別啦。咁同時間咧，可能大家會發現咧，即係當你哋去 develop 呢個 solution 嘅時候咧，你哋不妨都可以 leverage Gemini 多啲咧，就係因為 Gemini 咧佢係 built in with LearnLM 嘅。built in with LearnLM， 咁佢係咩意思咧？就係佢係一個 fine tune 咗 for 教育或者係 learning， 特別係 science 類別嘅，或者一啲set 一啲問題類別等等咧嘅一個 fine tuning 嚟嘅。咁所以咧，你會發現喺同一件事上面咧 ，Gemini 去做一啲教材啊，或者一啲教學相關嘅 solution 咧，嗰個效果都非常好。咁同時間咧，我哋喺過去即係 AI 係發展得好快，即係我講緊單係 Gemini 個 app 啦，講緊3月嘅時候咧，有大小小有6個新功能啦，4月嘅時候有7個新功能啦，所以佢係不斷咁有新嘢發生緊嘅，咁所以大家都可以繼續 keep monitor 住一啲最新嘅發展啦。但係同時間亦都反映緊咧，就係Google 呢一個我哋呢一間公司其中一個不斷做 improvement 同埋不斷去創新嘅一個位咧，係令到你可以as long as 你用緊 Gemini 咧，都可以不斷 enjoy 到呢一啲新嘅功能。好，咁同時間啦，就係有幾個remarks 啦，就係例如我哋基本上即寫教育版咧，都會有分兩個，即係免費嘅教育版都有分兩個唔同嘅 version 嘅，一個係 above 18啦，一個 below 18啦。咁 below 18咧會有更加 strict 嘅一啲safety guardrail 啦，或者一啲功能咧，可能你會發現好似有啲功能未必用到晒喎。咁係正常嘅，因為呢一個係我哋希望逐步地去release out 一啲某一啲功能啦，又或者去 evaluate 下呢個即係全球大家點樣用緊咧，咁 make sure 我哋去保障翻teenagers 係一個appropriate 嘅方法去運用啦，咁樣。好，咁咧喺進入 Gemini 做 demo 之前咧，我先講一下一啲你哋可能去 build 呢一啲 solution 嘅時候咧，可以留意到嘅或者可以運用到嘅一啲功能先。咁第一個咧就係叫做 guided learning。咁 guided learning 係咩咧？就係你可能會發現如果你一般嚟講用問 AI 一個問題，例如可能俾一條數去問咁啦，咁佢就會直接幫你計埋，跟住出個答案啦。咁但係喺教育學嘅角度咧，其實呢樣嘢咧就反而就可能未必係最理想嘅，因為個學生係冇學過噶嘛，佢就直接睇個答案，跟住就抄個答案咁樣咯。咁反而咧 through guided learning 咧，佢就唔會直接出答案俾你，反而佢會有一個 step by step 嘅 guide。即係例如藉住一啲引導式嘅問題藉住一啲 quiz藉住一啲
interactive 嘅dialogue image 等等咧，去一步一步咁樣教個學生或者點樣去 approach 嗰個問題嘅。亦都可以另一個用法咧，就係你 upload 某一個例如一份PDF 上去，又或者係一啲教材上去，然後叫佢用一個 guided learning 嘅方法教我用呢個教材係點樣做。咁呢一個係其中一個方法啦。咁我陣間會講多少少咁樣 Jam 上面可以點樣用呢樣嘢。好，咁我哋就可以 deep dive 多少少 on Jams 啦。咁 Jams 究竟係咩嚟嘅咧？咁樣，咁簡單啲嚟講咧 ，Jams 就係一個專屬於你嘅 AI expert。咁而呢個 AI expert 咧係 highly customizable 嘅，即係你可以好個人化佢嘅。咁幾時要用到咧？就係當你可能會需要做一個非常高重複性嘅工作，而你係要有一啲 specific 嘅 context 嘅。即係舉個例，我要用呢個 Jam 咧去做某一啲 lesson planning 嘅。如果你係老師嘅話，咁如果你係冇俾任何 basic context 俾 Gemini 嘅話，可能佢出嘅嘢就比較 generic 啦。咁但係咧，如果你每一次都要打一大抽嘅 information 俾佢，或者 instruction 俾佢咧，可能又未必咁 efficient。咁所以咧 ，Jam 咧就係某程度上就好似一個 AI agent 咁樣，咁佢就專攻去做某一個 specific 嘅 task 嘅時候咧，你就會可以用到 Jam 啦。咁亦都有老師咧係會用佢嚟做一個例如舉個例係做一個教材或者係同學生 interact 嘅一個 chatbot 嘅。舉個例，可能係一個同世界公民相關嘅一個 Jam， 咁佢就會俾個學生，然後學生就同呢個 AI chatbot 去做交流，去學習一啲同世界公民相關嘅一啲 concept 等等。咁我陣間會落手做 demo 嘅，咁不過之前咧，我就先講一講大約嗰個 layout 係點樣啦。咁你會見到佢會有一個set up 一個 Jam 咧，其實係好我會話 set up 一個 Jam 咧，你開始 set 嗰下咧，其實唔會花你好多時間嘅。我陣間都會同大家一齊做一個 Jam 出嚟嘅。咁但係同時間咧，你要 fine tune 個 Jam 咧係花時間嘅。咁所以咧，你 make sure 當你去諗係咪要用呢個 Jam 嘅時候，或者係咪要做呢個 Jam 嘅時候咧，你可以諗下有幾多人會用啦，會用得去密唔密啦，同埋佢係咪做緊一啲相對複雜而需要做呢類型嘅 fine tuning 嘅嘢，定係佢只係做一啲比較簡單嘅 task， 令到唔需要做唔需要專登起一個 Jam 出嚟咁樣。好，咁同時間咧，你亦都可以 share 你嘅 Jam 嘅。嗱，呢個亦都係個 beauty of Gemini 啦，就係你自己，無論你係組隊參加比賽，定係你自己參加比賽都好啦，你可以 share 俾你嘅同學仔啦。咁亦都係你之後咧，或者老師你可以 share 俾學生啦。或者係甚至 share out of 你本身 organisation 嘅學生老師都可以。咁所以例如同學仔做完呢個 Jam 之後咧，你亦都可以 share 俾唔係同你同班同校嘅同學都可以嘅。咁就令到你呢個成品咧，唔單止淨係你自己用啦，亦都可以 share 俾更多人一齊去用。咁舉一啲例子啦，舉一啲例子 of 究竟 Jam 可以用嚟做咩咧？咁例如佢可以用嚟做一啲lesson planning 啦。咁你會見到咧，其中一個好重要喺 Jam 嘅 concept 咧，就係除咗 instruction 之外咧，就係有 knowledge。咁呢個 knowledge 係咩意思咧？就係你如果喺 general 去 learn about 即係用 LLM interact 嘅時候咧，佢未必有你自己嘅 internal knowledge 嘅。即係舉個例，可能佢唔知道你哋學校嘅內部嘅文件啦，你哋學校專屬嘅教材啦，或者甚至你嘅 project 入面嘅一啲 file 啦。咁所以咧，你 by building up 呢個 knowledge 咧，就令到個Jam 咧會更加準確咁樣去response back to 你想要嘅嘢。咁亦都可以係一啲translate 一啲例如有一個例如呢一個例子就係做一啲translation of
一啲 material 去第二個語言啦。咁舉個例，可能你發現咗一啲哇好正嘅 material，但係 currently 佢係英文嘅喎。咁你想 translate 做中文，咁都咁但係咧，你又更加重要，你唔係淨係抌落 Google Translate 直接 word to word 咁 translate 啦，反而你係希望佢可以 keep 到個 tone，或者係用嘅字眼係 fit in 香港嘅教育嘅 system 嘅，或者 fit in 香港嘅教育嘅嗰啲用字嘅，咁等等，你就可以 build 一個 gem 去專注去做呢件事啦。咁亦都可以係 create 一啲 game 啦。去做一啲例如學咗呢一個新嘅 concept，例如學咗photosynthesis，咁你係光合作用嘅時候，可以 create 一啲 game 喺上堂玩，或者係一啲唔同嘅 format 又可以啦。咁亦都可以做去 create 一啲唔同嘅 assignment 啦。咁或者去處理一啲唔同嘅 administrative task 嘅。咁所以咧，我今日做嗰個例子只係一個冰山一角嚟嘅啫，反而你哋可以思考就係喺你哋 specific 嘅學科啦，喺你哋 specific 嘅 use case 上面，你會想點樣去用 Gem 去做呢啲嘢啦？又或者 for 學生嘅話咧，你亦都可以考慮，例如做一個 chemistry 或者係唔同學科嘅 tutor，即係舉個例，你可能想象緊，聽日就考試啦，咁但係咧，我臨時臨急 WhatsApp 問老師某一啲問題咧，可能你已經凌晨點幾喺度 burn the midnight oil， 最後衝線緊啦。咁另一個方法咧就係你其實可以 build 一個你嗰個科目嘅 tutor， 然後將你嘅問題去交俾佢，然後叫佢去 provide 一啲 feedback 俾你，解答一啲問題，甚至咁你可能會問啦，咁 provide 一啲 feedback， 咁我可能普通用 Gemini 問都得啦，咁樣，咁點解要專登做個 Gem 咧？因為你可以俾一啲 specific 嘅 instruction。舉個例喺呢個例子咧，就係除咗可能教我一啲 key topic 之外，再幫我去整3條 open-end practice question， 去幫你去做溫習。因為去到最後咧，其實你而家考試咧，你都係用紙本嘅模式去做考試啦。咁其實 AI 如果你只係用 AI 去幫你做功課咧，其實去到最後受嘅都係 DSE， 最後受嘅都係你哋自己。咁所以或者係你哋無論係中學生、小學生，你哋去運用呢個 solution 嘅時候，點樣負責任地一步一步咁樣用好佢咧？其中一個好重要嘅係，佢唔應該取代你思考嘅過程，但係佢可以幫助輔助你點樣去諗呢一個 concept， 學習呢個 concept， 甚至學習一啲可能老師喺呢一刻未必有時間去教嘅一啲concept， 但係我想學更多一啲 out of syllabus 嘅。咁固然亦都可以做一啲唔同嘅communication 嘅 materials或者係一啲學校相關嘅行政嘅一啲工作啦。咁另外一樣嘢咧，就係大家都可以留意咧，就係喺 Google Gemini 嘅體系底下咧，我哋係有好多 connected apps 嘅。connected apps 嘅意思係咩咧？就係你可以直接喺 Google Classroom 啦、Google Drive 啦、Google Docs 啦、Calendar 啦等等，去多一啲 information 出嚟。咁呢樣嘢咧係會大幅度降低咗你需要去 collect 呢啲 information download 嗰個文件，再 upload 嗰個文件等等嘅一啲requirement。咁另外一個就係亦都我聽日會再講多少少就係 on Gem Media 啦。但係當你去用 Gem 嘅時候咧，你亦都可以 call 某一啲功能嘅。咁例如就係用個 Gem 去 create image 咁樣啦。咁我哋亦都有我哋嘅Nano Banana 啦。咁就係我哋嘅 image generation 嘅 model 啦。咁當中咧，佢亦都可以幫助你去 create， 例如我喺我嘅右手邊就係一個 infographic 去溫習啦，或者一啲唔同嘅 concept 都可以。好，咁咧就呢個就係我哋 high level 講咗一啲關於即係 Google 嘅 AI 啦，點樣去運用啦，跟住咧我就可以講多少少按實際嘅 demo 咁樣點樣做啦。咁如果大家去到中間有問題又或者想了解更多咧，其實都可以喺嗰個chat 嗰度同我講啦，咁我又可以即係 keep it interactive 啦，咁又可以
再解答一啲大家嘅唔同嘅問題。好 ，OK，咁咧，我 share screen 先。OK，好，好，大家應該睇到噶啦。如果睇唔到，可以喺 chat 度同我講啦。OK，咁我而家呢個 version 咧係一個教育版嘅 version 嚟嘅，咁呢個係一個老師版嘅 version 嚟嘅。不過我今日 Dam 嘅嘢咧，絕大部分其實老師同學生咧，基本上都係共通可以用到嘅。咁先簡單講一下 Gemini 嘅一啲layout 啦，in case 大家未必好熟悉。咁大家去用 Gemini 嘅時候咧，你會見到有幾樣嘢嘅。咁第一樣嘢咧就係一開始嘅時候咧，就會有個 check 嘅 box 啦。咁你會見到呢度咧，你可以 upload 一啲 file 嘅，或者係直接從 Drive 嗰度 draw file 嘅。嗱，咁呢個就好重要啦，就係講緊成個 ecosystem 上面，可以 connect 入去你本身已經喺 Google Drive 入面已經有嘅 data 啦。咁呢度可以 enter prompt 啦。咁然後咧，你會見到咧，佢會有3個唔同嘅 model 嘅選擇啦。咁簡單嚟講咧 ，fast 就係佢最短時間會俾到 response 你嘅。咁但係咧，佢就未必會花太多時間去仔細去先自我思考一次。咁所以如果你做一啲好要快速 response 嘅一個use case 咧，咁 fast 就 OK。咁 thinking 就係會中間啦，咁 pro 咧就會思考得最耐，但係 quality 出嚟會最好嘅。咁所以就視乎翻你個 use case 會係點啦。咁第二樣嘢咧，你會見到咧喺呢個 tools 上面咧就會有呢一個guided learning 啦。咁呢個 guided learning 咧就係或者係其他唔同嘅 tools 啦，就係我頭先講緊一啲你可以 leverage 到嘅一啲功能啦。咁樣，咁我陣間都會 cover 一部分。好，咁咧喺講呢個點樣去用 AI 之前咧，一個好重要嘅 element 咧，就係講關於 prompt engineering。即係簡單嚟講，同 AI 溝通咧係有技巧嘅。咁我就喺 Google 咧就有 create 到一個即係我哋有出一個 prompting 嘅101嘅 guideline 啦。咁你見到成71版啦，非常詳細啦。咁但係咧就相信大家未必有時間睇噶。咁所以咧，咁我就喺度諗啦，有冇咩方法可以 interactively 去教大家呢個 concept 咧？咁樣，咁所以咧我就叫咗佢 create 一個 app 去藉住呢一個 guideline 而用入去。你見到佢本身係英文㗎嘛，咁我就叫佢用中文去做。咁所以大家開始可以諗下例如你有好多唔同嘅 material， 有冇方法可以 create 到呢類型嘅嘢咧？咁呢個都有少少 vibe coding 嘅。咁你會見到佢呢一個用 React 做咁樣，咁就用一個我就叫佢做一個提示詞嘅生產器啦。咁然後咧，我就叫佢你就幫我改為呢一個香港嘅中小學生嘅方法去做呢樣嘢。咁佢可以做到啲咩咧？朝頭早要返工，都唔媽媽聽日唔走。等等係咪有啲叻機咧？唔緊要，我先熄咗呢個，咁睇下個聲會唔會好啲啊？而家 OK， 如果 OK 嘅話咧，係啦，可能個網絡有啲唔穩定，所以如果大家唔係太聽到咧，唔緊要嘅，咁就記得喺個 chat 度可以打翻出嚟。OK，咁我再recap 少少。咁我頭先咧show 咗 Gemini 嘅一啲功能啦。咁第二樣嘢咧就係我頭先咧就話有一個Google Workspace 嘅一個 Prompt 101嘅 guideline 啦。
咁你會見到嗰度有成71版啦，非常詳細啦。咁但係就未必個個都有時間去睇啦。咁所以咧，我就會叫佢你幫我去 create 一個 interactive app，由英文變咗做中文去教呢個 prompt engineering。咁然後咧，我就叫佢幫我改為香港中小學生嘅老師用嘅。OK， 咁當然亦都可以學生 case 啦。咁佢咧就會再為香港中小學生嘅度身訂做呢一個。咁呢個就係佢做出嚟嘅prompt engineering 嘅 format 啦。咁我亦都藉住呢個 app 咧，又同大家 share 多少少同 AI 溝通嘅時候需要嘅一啲方向或者一啲 information 啦。咁第一個咧就係我哋有4大 element 啦，分別係角色啦、任務啦、背景啦同埋格式。咁角色就係簡單嚟講，你想佢扮演一個乜嘢嘅 role？ 咁扮演個乜嘢嘅 role 點解咁重要咧？就係因為例如我哋今日有中小學嘅老師啦，咁如果你冇提呢一樣嘢咧，咁佢未必呢一個小3嘅需要同一個中5嘅需要，咁都會唔同噶嘛，係咪？咁你by provide 緊呢一個角色咧，係會更加準確咁出到究竟佢嗰個背景出嚟個 output 需要啲咩啦。咁第二個咧就係 task， 你想佢做啲咩？咁通常大家都或多或少會有做呢個 provide 呢個 task， 例如係一份 proposal 啊，例如係一份文件啊，一個 image 等等。咁第三咧就係背景。嗱，呢個咧好多人都會 miss 嘅。點解咧？就係因為佢就會講你幫我做一個計劃書，或者係幫我做一份教案等等。咁但係咧就冇 provide 一啲更多嘅 full context。呢個 context 可以係一啲 internal 嘅 context， 例如你哋學校嘅一個curriculum 嘅重點，或者啲方向，或者啲格式。咁亦都可以係一啲overall 你個活動背景嘅一啲 context 等等。咁第四咧就係格式啦，就係你究竟想佢 output 啲乜嘢咧？你去想佢 output 嘅字數係咩啊？係用表格出啊？個語氣係點啊？等等。咁可以俾你大家睇下一啲好同冇咁好嘅 example 啦。咁例如可能係一個教學設計咁樣啦。咁例如你要 create 一個關於火山嘅教案，咁佢就非常 generic 啦，你會睇到，即係非常 broad。而冇背景資料、冇 setting、冇 context 嘅，咁佢 AI 都會 generate 到啲嘢出嚟嘅，但係佢就未必會咁 fit in 到你。嗱，呢樣嘢咧，特別喺做 jam 嘅時候係更加重要。點解咧？因為做 jam 嘅時候咧，你係 fine tune 緊一個 AI expert， 所以你係需要俾一個好清晰 AI expert 嘅你需要去做啲乜，要成為一個點樣嘅 expert。咁所以你會見到喺右手邊呢一個，例如佢係一個小學常識科老師，設計緊一個35分鐘嘅課堂活動，對象係小6嘅學生。咁但係咧就只可以用簡單嘅材料，用表格嘅方法去做 profile。咁所以佢藉住呢樣嘢咧，佢就可以 provide 咗一個好清晰嘅 instruction， 令到你去用 AI， 即係無論你係用 Jam 定唔係 Jam 都係。你就可以有個清晰嘅 instruction 去俾個 AI 去更加知道你想佢做啲乜嘢咁樣。咁當然啦，有一啲重要嘅一啲 pro tip 啦，就係例如去 input data 嘅時候咧，就要盡量避免一啲 personal 嘅 information 啦，例如唔好放身份證啊、住址啊呢一類型嘅內容入去啦。咁我哋 Google AI 特別係教育版有呢一個 enterprise grade 嘅 data privacy 啦，就會有多一重嘅保障啦。但係你都要思考，你係咪真係要放，係咪必須咧呢樣嘢？咁可能喺某一啲 context， 例如你係 provide 緊一啲班級嘅一啲material， 咁可能學生嘅名係可能需要嘅。咁呢樣嘢就去再 follow 翻你哋學校本身嘅 guideline啦。咁同時間亦都可以問 AI， 喂，有冇啲咩係可以再 provide 得更加好噶，或者 provide 得更加多噶，咁等等啦。咁語氣啦，或者係一啲如果你
出嚟嗰個效果未必如你想象咁好咧，其實亦都可以再做一啲 further 嘅 prompting 去令到嗰件事更加 fine tune。好，咁咧之後咧，我就開始講多少少 Gem， 但喺講 Gem 之前咧，一個好重要嘅功能咧，我想先introduce 嘅就係 Canvas 啦。嗱，咁 Canvas 佢呢個功能咧係好闊嘅，所以陣間你用 Gem 嘅時候咧，可能 likely 咧都可以 call 到 Canvas 呢個功能嘅。但係簡單嚟講咧，佢就 Canvas 就係畫布啦，佢就可以你就可以 ongoing 咁樣去同佢做一啲 interaction 嘅。咁即係咩意思咧？就係我舉一個例啦，例如好嗱，我先做一個錯誤例子先。咁錯誤例子咧，就係當大家可能而家好 common 去用 AI 嘅時候，會用嘅一個方法啦。有個 prompt，例如我要寫一啲面試嘅指引咁樣啦，又或者係一啲校內活動嘅指引咁樣啦。例如陸運會啦，舉個例。好，咁就選寫一個陸運會指引同埋注意事項啦。但個 prompt 喺呢刻唔重要嘅。好，咁佢就 gen 咗一啲陸運會嘅一啲 information 啦。好啦，咁就會出現一個問題啦。咁通常咧一出咧嗰個效果未必係最完美噶嘛，係咪？咁大家會點樣去改咧？即係如果例如呢個田徑或者點樣，佢有啲嘢我想改喎，咁會點改咧？咁一般嚟講就有幾個方法啦。第一個方法咧就係你覺得佢都 good enough 啦，咁就 copy，然後就 paste 出去，然後就再執啦。咁個問題就係你就已經 off 咗 AI 嘅幫忙啦。咁第二個方法咧就係例如我直接打 prompt，我喺個 prompt 度改，例如我呢個報告及點名要更詳細。好啦，好啦，咁佢就好啦，佢就出咗一個更詳細啦。咁但係咧，而家又遇到另一個問題咯。個問題係咩咧？就係佢呢個應變及突發狀況咧，就唔喺下面嘅。咁佢就主要就係將呢個報告及點名 extend 咗。咁出現呢個問題咧，就會令到你要去 fine tune 呢個 document 嘅時候咧，就會非常痛苦啦。因為你可能就要 copy 前嘅一 part，跟住又要 copy 後嘅一 part，跟住又要再改咁樣，跟住啲 format 又唔係好啱咁樣。好啦，咁我哋而家就試下用 Canvas 同一件事，同一個 prompt。好，等佢撈埋先啦。咁咧就你會見到佢同一個件事，同一個 prompt 咧，佢就出咗右邊有一個畫布，係咪？咁呢個右邊嘅畫布咧，你係可以直接 edit 嘅。舉個例，例如呢個啦，我呢個工作人員識別係唔需要有特定背景嘅，你可以直接喺個 document 度 edit 嘅。你亦都可以加嘢啦 ，OK，可以減嘢啦。好，咁另外一個位咧，就係你可以 highlight，然後重點喺呢一度做 editing。例如舉個例，呢個例如發令槍啊，應該未必需要子彈啦，咁啊只係空嘅彈啦。咁跟住就然後咧，我想呢度 expand 多啲場地聯絡，或者我打嘢落去又得，expand 又得。咁例如我叫佢 expand，咁佢咧就會重點 highlight 住場地聯絡呢一 part 去 expand。但係咧嗱，呢個發令員有關係，佢又會 highlight 咗啦。但係其他嘢咧係 remain unchanged。咁所以就幫助到大家去 create
例如一啲教育學嘅 content 啊，或者一啲 information 嘅時候咧，佢可以駁翻落去呢一個佢可以更加有效嘅去 access 同埋改變呢一個 information。好啦，咁你就繼續同佢 build，跟住繼續去同佢溝通啦。咁然後最後咧，呢個亦都係 Google 嘅 ecosystem 嘅好處啦，就係你可以直接 export 做 Google Doc，咁等佢撈一撈啦。咁然後咧，當你去 export 咗 Google Doc 之後個好處係咩咧？就係你就可以你就可以直接 share 俾你嘅朋友啊。試一次先。好 ，OK。咁你會見到咧，佢唔係 export 咁簡單咯，佢係連你嘅 formatting 全部都執好晒。咁所以咧，當你去諗，例如用 Gem 又好，或者各式各樣嘅嘢又好咧，你之後嗰個聯繫 of 你個 output 點樣去處理，亦都係一個你可以考慮嘅。好，咁咧就呢個就係Canvas 啦。咁因為做 Gem 咧係一個比較 advanced 嘅一個功能嚟嘅，咁所以咧我就先打咗一啲大家嘅一啲底先。咁你另外一樣嘢咧，其實喺 Canvas 咧，你亦都可以 build 一啲例如 quiz 嘅，或者係 infographic 或者係 web page。咁舉個例啦，我想將呢一個陸運會指引變成一個 quiz，因為我想大家都可能有啲快速去記得呢一個指引嘅東西啦，咁樣，咁佢就會開始transform 變咗做quiz 嘅過程啦。咁呢個可能需要啲時間，咁但係咧你可以思考下其實 Canvas 可以 build 到好多唔同嘅嘢喎，即係無論係 website，無論係一啲quiz 啦、flashcard 啦，或者一啲 document 都可以。咁另外一個位咧，去做緊嘅時候咧，我亦都可以再 share 俾大家咧，就係我哋最新咧Gemini 咧，亦都可以用嚟 build 可以直接 export 做 Google Microsoft 嘅 Word 啦、Excel 啦同埋 PDF 嘅。咁所以咧，如果你係想即係如果你而家個方向係未必直接Google 想直接出 Word 咧，其實都可以。咁你就睇到啦，佢趁我講到差唔多嘅時候咧，佢就撈緊呢一個 quiz 嘅內容。咁你呢個係一個行政嘅例子啦，但係你可以喺教育學嘅例子上面咧，亦都可以考慮點樣去活用 Canvas 呢一個工具咧，即係 Gem 嘅入面。咁陣間會講多少少關於點樣用 Gem 去做啦。咁你會見到佢而家就 base on 你我哋啱啱做嘅呢個文件去 create 咗一個 quiz 啦。咁亦都有 hints 咁樣，咁我舉個例啦，14日咁樣。咁咧其實佢就會答呢個唔啱啦，咁其實7日啦咁樣。大家就大約 understand 嗰個方向或者意思啦，咁樣。好，咁啱啱好5點，咁我哋頭先講咗一輪啦，俾大家少少時間消化下，因為嗰個係一個做 Gem 之前嘅 prerequisite 嚟嘅。咁我想先將時間交俾 Albert 先，係啦。咁應該會有一啲好，係啦。大家好啊，不過咧就其實Celia未入嚟啊。好。係啊，咁你可以繼續 present 先。Celia咧就話佢應該要大概呢個嘅。晏少少，可能要5點到5點15分，但我未見佢啊。OK， 冇問題。咁我就繼續講住 Gem 先啦。如果入咗嚟之後，我會指示interrupt你，好冇？好，冇問題。好 OK，咁我哋繼續啦。好，咁我哋就講 Gem 啦。咁講 Gem 咧，大家咁喺邊度可以 access 到 Gem 咧？就會喺Gemini 嘅左手邊啦，你會見到有 Gems 啦。咁呢個 Gems 咧，你一去咧，你會見到有一啲 pre-made by Google 嘅 Gems 嘅。咁就係如果你哋
想試下或者係未有時間去 build 一個專屬自己嘅咧，其實都可以用呢啲嘅。咁佢其實個方法好簡單嘅啫，佢就 pre-build 咗一啲 detail 嘅 prompt， 然後咧當你撳落去嘅時候咧，呢一個 gem 咧就專係幫你做 brainstorming 嘅。OK， 個 concept 就係咁樣嘅啫。咁好啦，咁我先講一下究竟嗰個出嚟個 result 大約會係點樣先。咁我就舉一個小學中文詞庫練習嘅一個 gem 啦。咁咧，咁首先咧，我出咗一個結果先。咁個結果咧係會咁樣嘅。嗱，首先佢就會係講俾你，我已經 preset 咗佢要做某一啲嘢啦。首先我要上載一個詞語嘅圖片啦，然後確認呢個年級啦，同埋講究竟我想個目標嘅難度係點嘅。好，咁我就會 upload 一幅相啦。咁呢幅相咧就係一啲年級嘅一啲詞語嚟嘅，跟住我就話佢係舉例小五啦，或者小六都冇所謂嘅。然後我就會話係難度就中啦，咁樣。好，咁咧佢就會 build 咗一個呢一啲詞語嘅一個兩 set 嘅問題，同埋 answer key。OK， 嗱呢個就係個 result 啦，佢就可以即係一個 gem 可以做到呢樣嘢。咁我相信大家好快就睇到，哇！點解要用 gem 啦？其中一個原因咧就係你諗下，如果我如果唔用 gem 嘅情況，我要 build 一個 prompt， 要 list out 晒所有嘢，我淨係需要 upload 一個 image 加講佢小幾同埋個難度，跟住就直接出呢一個練習嘅 result， 佢需要花幾長時間去打呢個 prompt。OK， 好，咁我哋就開始嘗試下究竟實際係點樣做咯。咁要做呢樣嘢咧，其實首先咧，大家就可以去開一個新嘅 gem 啦。咁開一個新嘅 gem 咧嘅時候咧，你會見到咧，佢會有叫你要開一個 gem 嘅名啦，跟住有 description 啦，跟住會有啲 instruction 啦，有 tools 啦，同埋 knowledge 嘅。好，咁我哋就開始試下做啦。咁大家可以自己諗下自己個 gem 想要嚟做咩嘅。咁我呢個只係一個例子嚟嘅啫。咁舉個例啦，我個例子就係我個 gem 個名叫做評改小學作文2咁啦。咁 description 其實sorry 啊，description 都可以重簡都 OK 嘅，其實。好，咁跟住咧等等sorry， 我應該係做 sorry， 我應該係呢個小學中文詞彙練習。好，咁咧，咁我要去做嘅嘢咧就係製作呢一個小學詞彙練習題啦。好啦，咁然後咧，大家可以做啲咩咧？就係個 instruction 咧，大家可以先將你個腦海中諗到要做嘅嘢寫出嚟先，即係唔使好，即係 as detail as possible 啦，但係唔需要諗太複雜嘅。就我而家諗法就係我想去發生咩事咧？我想個老師 upload 一張相，然後咧我就 OCR 咗啲詞語，之後咧就要寫啲複句。咁要分難度有高中低級，然後就要設計2套嘢，然後就公詞填充不公詞填充咁樣啦。好啦，咁之後咧，你會見到咧呢度有個叫做 Use Gemini to rewrite instruction。咁你撳咗之後咧 ，Gemini 就會幫你重新寫個 base on 你呢個 instruction 嘅一個detail description。
咁所以咧，你喺開始嘅時候咧，其實係唔需要太擔心啊！我而家寫緊呢個 prompt 係唔係已經夠仔細啊？定係點樣啊？咁樣咁你會見到咧，佢就即刻我本身個初版咧就係好 draft 噶嘛，咁佢就會有角色願景係點啊？要行為規則係點啊？跟住生成邏輯會係點樣啊？跟住就語氣同埋對話限制會係點啊？等等嘅。OK，咁呢個係一個初階版嘅方法，但係你會發現咧，可能會有啲問題。個問題就係咧，佢呢個咧淨係得一個掣幫你 rewrite 嘅啫，佢冇一個方法咧去俾一個 detail prompt 去點樣 rewrite 嘅。咁所以咧，另一個技巧咧，就係你將呢件事你將呢件事咧，先放咗喺 Gemini 度。即係條 Celia ready 㗎啦，你一好適合時間你出聲。冇問題。draft prompt 咁啦。好，咁咧你就用 Canvas 着咗佢，然後你用 Pro 啦，最好就，即係如果因為你 build 呢嚿嘢咧，你係長用㗎嘛，咁所以 Pro 會好過 Fast 嘅。不過我而家快速 demo 就用 Fast 啦。咁就你就會見到，然後咧你就喺呢一度改 refine 到你覺得滿意啦，你再抌落去。OK， 好，咁我喺呢度 instruction 呢一 part 停一停先，我將個時間交俾 Celia。好，唔該晒 Daniel。咁或者可能咧，你放咗個係啦，冇交俾阿 Celia，你睇下可唔可以做到分享？就係咁，所以最高咧，其實可以成到7個關卡。大家聽到嘛？聽到清楚。畫面見到。好啊，咁或者我簡單講下 Celia 點解無端端我哋喺個活動上都有 Celia 出現咧？因為其實我哋幾個 parties 啦，咁啊除咗搞呢個嘅所謂 AI 嘅比賽之餘咧，其實啱啱最近咧出咗一個我哋所講啦，每年都係全香港最大型認受性最高嘅比賽，咁我哋咧叫 Student Innovation Award， 係香港政府搞嘅。咁而呢一個比賽咧，其實佢其中一個特性咧就係話，你個比賽係你個作品喺其他地方用過、出現過，有冇贏過獎，你都可以喺呢個嘅比賽裏面用嘅。咁好多時咧，我哋用過一雞幾尾啊！咁所以咧，你而家做緊呢個比賽嘅時候咧，其實同時間你亦都可以將你個作品咧諗下，會唔會適合到呢一個比賽嘅主題？如果適合就直接用啦，唔適合會 fine tune 咧。第二就係話你可能之前參加過唔同嘅比賽贏咗，或者當其時咧有啲嘅進步空間喎，咁你都可以去翻喺呢個比賽上高用嘅。最主要有主題嘅啫。咁成個比賽嘅總負責人咧就係 Celia。咁所以咧，我哋都邀請咗佢咧，今日嚟講一講咧，其實成個比賽嘅簡介。將個時間交俾阿 Celia，唔該 Celia。唔該 Albert， 唔該大家。咁各位學校嘅老師同工同埋同學仔大家好啦。咁阿 Celia 啦，頭先Albert 都講過啦。咁今年咧係 ICT Award 嘅第20週年。咁 Student Innovation Award 咧，今年咧大家可以留意翻啦。咁就係只有初中、高中同大專做。咁相信呢度就有啲朋友仔咁有機會有聽過或者有參加過。咁今年咧都鼓勵大家再參加啦。今次得啦，見唔見到轉咗頁？係啦。好簡單咁講一講啦。今年咧我哋嘅組成咧喺搞 ICT Student Innovation Award 呢件事上面咧，就由 IDDA 啦、ATO 啦同埋 Hong Kong Tech 咧一齊去做嘅。Leading Organizer IDDA 咧咁我哋就係2018年就開始我哋呢個 association 啦，主要咧個重點咧就係推廣 ICT 發展啦，向政府去分享翻業界嘅一啲意見啦，同埋推動咧我哋青年咧喺 ICT 上面嘅唔同嘅 application 啦，同埋認識嘅。
咁過往咧，我哋2019年咧都做過 ICT Award 啦，咁亦都有做過一啲國際性嘅比賽，例如直通烏鎮啦，全球互聯網大獎啊各樣嘅。咁今屆我哋個比賽咧，咁啊大家都喺呢度見到啦。我哋主要嘅 OC team 咧，咁佢有見到大家你會見到啦，有我啦，我係中間上面嗰個啦 Celia 啦，咁亦都有 Hong Kong Tech 嘅總幹事 Sandra 啦，當然亦都有我哋 ITDA Chairman Randy 啦，咁亦都有咧上兩年我哋 OC Chair 上年 OC Chair， 今年亦都係我哋 OC Member 嘅SH 嘅 Brian 啦。同埋我哋 A 組嘅老師Joey 同阿 Peter 嘅，咁啲 Elvis 咧真係我哋呢次呢個比賽 advisor team 裏邊嘅 deputy advisor 啦，係啦，咁講少少 key date of 今次比賽啦，咁我哋喺4月28號咧已經正式咧 kick off 咗，可以報名噶啦，而家咧大家都可以上到 ICTA.ITDA.HK 啦去報名同埋睇關任何關於個比賽嘅啲資訊，咁轉頭我都會 show 一少少部分俾大家啦。咁記得啦，就7月20號下晝5點前咧，係要交晒要交嘅 application 裏邊嘅內容嘅。5點係 deadline。咁今年咧，其實我哋有幾個 process of judging 啦。咁首先大家交完之後咧，我哋係會有 screening 做啦 paper screening 啦。咁跟住8月17到9月25。係啦，8月17到9月25，大家留意啦。喺8月中至尾嘅時候，我哋會有 presentation 嘅 interview 嘅。咁然後喺9月嘅時候咧，我哋係會有category judge 嘅。咁跟住咧，就11月嘅時候咧，就會有成個 ICT Award 8個 stream 嘅grand 嘅 ceremony 啦，同埋頒獎禮嘅。咁大家就要留意翻啦。咁關於即係個比賽啦，咁左邊係 poster，咁可能稍後咧，我相信大家今次喺 Snapchat 呢個 campaign 裏邊都有啲 group 啦，咁我Albert 都可以幫手分享翻今屆比賽嘅 poster 啦，跟住咧就一啲內容啦。咁如果同學仔話，我有阿哥家姐啊，我哋可唔可以組隊嘅？今年咧其實係可以俾到大家咧跨學校組隊嘅，不過大家都要通知翻。記得通知翻自己學校，然後揾其中一個老師咧，去作為你哋參賽嘅帶隊老師，咁去一齊比賽。咁係由2至5個人嘅。咁大家咧可以喺左邊 poster 啦，知道大家喺 mon 度可以拉大啦。咁咧都可以去睇翻咧，其實咧今年有啲評分標準啦，都跟以往係差唔多嘅。咁呢個可以而家稍後我會講噶啦。咁咧今年同以往一樣都有分唔同嘅 theme 啦。咁首先大家會見到左邊咧係有 enhanced information media AI and data 呢方面嘅啦，同埋咧 open data， 同埋咧 covering nationalism 同埋 wellness 嘅。咁呢4個方面咧，咁建議大家可以睇翻，究竟我之前你哋參加比賽或者而家有啲 idea 係咪可以配合翻呢一個主題，然後按住主題咧去擺翻你哋嘅 idea 落去報名，又或者以往你哋有一啲proposal， 其實可以加翻呢啲元素，點樣去應用翻去幫到手啦。咁呢個即係最緊要係可以配合翻嘅主題啦，同埋可以 show 到你哋嘅創業力嘅。點解咁講咧？我知道好多同學可能你哋而家去諗嘅一啲 proposal， 可能係坊間會有嘅喎。咁但係你哋就交自己嘅創意，咁所以咧呢個 IP 上面咧，其實大家就要小心啦。係啦，點解咁講咧？因為咧喺比賽評審上面嘅 criteria 咧，其實我哋分咗5個種類嘅。咁每個評分標準咧，大家都可以見到啦。喺初中組咧，其實係 innovation and creativity 嗰邊咧，其實係佔25分㗎。Functionality 係30分，跟住 market potential 啊 ，public acceptance 係20分 ，benefit 同 impact 係20，跟住 quality 即係你哋嘅 presentation 啦係5分嘅。咁但係高中同埋 higher education 呢個比例係有少少唔同嘅。咁大家要睇翻啦，即係高中同 higher education 咧 functionality 同埋 quality 嗰度咧係高分啲嘅。咁所以大家係預備個評審去做自己 proposal 嘅時候咧，可以就翻呢啲比分標準嗰度咧去
適應執翻啦，同埋去考量翻嘅。咁啊，另外啦，所有參賽嘅同學仔咧，咁你哋個 proposal 咧都會入咗 best use of AI。咁知道大家今年都可以某程度，可能你啲 proposal 都會用上 AI 啦。咁當你去填份報名表嘅時候咧，記得去寫翻你哋 leverage 咗啲咩tools 啊，或者邊部分係用咗 AI 啊，邊啲咧係你哋嘅自己嘅創意同 idea 咧。咁呢啲都要去 consider 嘅。咁啊，同埋啲 IP 啦，即係如果你哋都可以上網揾到啲資料，其實我做咗呢啲嘢，原來坊間有類似嘅人又做過咧，其實可以寫翻係啲 reference 或者 inspire of 呢啲嘢，咁就避免咧有一啲 IP 嘅問題出現嘅。咁今年咧，其實一如以往都有冠啊季軍啦，不過大家要留意啦，今年咧我哋嘅優異獎咧唔係淨係得一個，即係換句話咧，同學仔嘅執獎機率係高咗嘅。第二有一個更加重要就係所有入圍去到我哋 presentation stage， 即係8月尾嘅 presentation 嘅 stage 嘅同學仔咧，都會有一張入圍證書嘅。咁咧，我哋頭先咧 Albert 都有提過啦 ，CTL 係一個全港最受認受性嘅。咁咧呢啲證書咧，其實都希望幫到大升學啦，或者 recognition 上面咧，係對大家嘅一個認可嚟嘅。咁至於我哋贏咗獎之外咧，咁喺 official 官方嘅而家咧喺8個 cat 咧，就一般我哋都話有 local credit 啦，有啲 promotion campaign 啦，有啲俾見到 investor 嘅機會啦，同埋有啲我哋會推薦大家一啲 regional 同埋國際性嘅比賽嘅。至於 the Student Innovation Award 咧，其實我哋都預備緊一啲獎品啦，獎品啦、禮券啦，去俾翻贏出比賽嘅同學仔嘅。咁大家都可以留意翻啦。咁啊，關於一啲基本嘅 requirement 啊，咁大家要睇翻啲橙色 highlight 嘅部分啦。咁頭先有講嘅就係，即係你嘅 IP 咧，要注意翻，其實係有你哋嘅點樣去寫都係你哋嘅原創性啦。第二部分咧，就係你哋咧必須要係有如果係大學同學仔、大專同學仔，可能你哋已經有 register 咗嘅，咁就可以 register 嘅 entity 都可以講埋啦。咁但係中學同學仔喎，咁其實咧你就要一定要寫翻你嘅 ID 嘅 嘅 ID number 啦，係香港居民啦。咁至於你哋成個好最重要部分 of 呢個比賽啦，咁大家就記得咧，就係點樣去 mention 翻同埋 develop 點樣應用 research 去應用 ICT， 同埋可以目的係可以點樣提供到一啲創科創新嘅意念。咁呢個咧係要 demonstrate 到呢一個嘅核心概念嘅。咁啊，另一部分啦，咁咧其實咧 Student Innovation 咧嘅呢一 cat 咧，其實係希望咧同學仔咧可以做到一啲 POC 啦，做到一啲validation 咧，去俾到大家知我哋其實呢個 proposal 咧，如果攞完獎或者將來咧係有能力喺3個月裏邊咧可以俾人試用嘅。咁建議同學仔咧就可以去幫自己咧，如果有呢個 idea 寫 proposal 咧，都可以喺學校啊、揾同學啊、揾老師啊、揾家人咧，去做啲譬如30個、50個、80個或者100個嘅一啲細嘅 POC 去 proof of concept，去增加你哋比賽呢一個數據呢個知識庫嘅呢個部分嘅。咁另一部分啦，即係你哋 submit 咗你哋嘅 proposal 嘅時候咧，記得要留意就係唔好重複 submit。見到有 social impact， 不如我 submit 完呢個又再 submit 埋隔離嘅 stream 啦，因為成個 ICT 有8個 stream 喎，係唔得嘅，只可以 submit 一個嘅啫。咁所以呢個要小心啦。咁咧最重要咧就係唔好submit 咗2個，因為咧係會 disqualify 嘅。仲有最後一個關於 ICT Award 嘅重點就係頭先 Albert 都講到啦，可能以往你參加咗其他比賽，又或者你參加 ICT Award 不過冇攞過獎嘅，你今年係可以再參加嘅。如果你以往攞個獎，你今年要再參加嘅咧，咁你就有下好重大嘅更新改變同埋 enhancement， 你先可以再參賽啦。咁啊，今年咧，我哋個比賽咧，其實頭先都提咗以上部分啦。咁如果大家有問題或者想 apply 咧，其實就可以去 icta.itda.hk 去揀翻唔同嘅內容。咁咧，我哋都已經咧 ready 咗個 chatbot 喺度，大家可以問問題去幫大家咧去 apply 今次嘅比賽。祝大家咧我哋報比賽順利。如果你哋玩 Smart Campus 咧，其實可以一齊報埋我哋 ICT Award 嘅。唔該晒大家。
唔該，Albert。睇時間係咪交翻俾 Albert 或者 Daniel？唔該晒，唔該晒 Celia。咁啊，將個時間咧又再交翻俾阿 Daniel 啦。咁啊，Daniel 可以繼續下半部分。唔該晒 Daniel。好，冇問題。OK，等啊，好，我哋就繼續我哋嘅Gem 嘅 creation 啦。咁頭先有講到做 instruction 嘅時候咧，大家可以撳呢個 use Gemini to rewrite instruction 啦，又或者你先喺 Canvas 度 draft 咗先，然後因為翻去咧就係你呢個 instruction 咧，佢都係估你咁樣想要乜嘢啫。咁但係你哋會更加清楚知道你想像個 use case 係點樣。咁當佢做咗呢個 instruction 之後咧，咁下一樣嘢咧，你就可以揀，你會唔會有 default tools 啦？嗱，default tools 係咩意思咧？就係當你去開一個新嘅conversation，即係你撳着呢一個Gem 嘅時候咧，咁我舉一個例啦。例如喺呢度，我撳着呢一個小學中文詞彙練習啦，就我之前標個 Gem 咧，咁你會見到佢嘅 default tools 咧，個 canvas 係着咗嘅。咁呢個就係個 default tools 嘅意思啦。咁佢唔單止淨係得 Canvas 嘅，佢可以係 guided learning 啦、create image 啦、Canvas 啦、deep research 啦，或者 create music 啦等等。咁你就可以又減少一個步驟，或者你個 experience 上面咧，你係想佢用 Canvas 去做嘅，去做呢個 interaction 嘅。咁你就可以揀 Canvas 啦，又或者你想佢就係做 guided learning 嘅，咁就可以揀 guided learning。咁不過咧，而家呢刻咧係冇一個辦法咧，係 force 佢 lock 死咗個 tool 嘅。即係簡單嚟講咧，就係佢雖然撳着佢嘅時候咧，就會係 default 係呢一個 canvas 啦，但係如果你佢揀撳熄佢咧，佢都會熄咗嘅咁樣。refresh 下先，係啦。咁但係咧，咁下一樣嘢咧就係 knowledge 啦。咁 knowledge 咧，就係你upload 唔同嘅 information 上去 provide 呢一個 context。咁佢會包含幾個元素嘅。你可以 upload 唔單止淨係 text， 你可以 upload image、video、audio 等等都可以嘅。咁同時間咧，你亦都可以 add from drive 啦。咁例如你想放一條片，再加一個slide 再加個 document 上去又可以，咁呢樣嘢咧亦都反映緊Gemini 一個好重要嘅 element 就叫做 multimodality， 就係佢去用去 understand 唔同種類嘅 file 或 document 咁樣，咁佢係有限制嘅。佢呢一個 Gem 佢呢個 knowledge 咧最多呢一刻咧就 up 到10個 file 嘅啫。咁但係咧limit 嘅嘢咧就周不時都變緊啦。咁呢一刻同可能聽日又會有啲新嘅變化都未定嘅。咁但係可能你就會話啦吓，唔係喎，但係我有好多 file 要做嘅喎，咁點算咧咁樣？咁最簡單嘅方法咧，你就例如佢係一個你可以舉個例，佢係一個 PDF 嚟嘅，咁你咪 combine 個 PDF， 咁咪佢變咗做一個 single file 入去咯，咁樣咁就可以啊。咁同時間咧，你會見到有另一樣嘢嘅，即係例如我 upload 一個drive 嘅 file 啦。OK， 例如我頭先有錄音會注意事項指引啦。咁你就會見到咧，佢會有呢一個 tick 咧，就係 disable knowledge citation。咁呢個有咩用咧？就係你如果disable 咗咧，佢講 response 嘅時候咧，佢就唔會 link 去 specifically 邊個 knowledge 去 provide 嘅。嗱，咁可能你就會問啦，咁究竟幾時要用，幾時唔用咧？咁就視乎你會唔會想你嘅 user 係知道你呢個 response 係從邊個 knowledge base 嚟，因為佢可以係例如老師係放一啲 question bank 喺上面噶嘛，咁或者係可能係一啲內部文件，你淨係想去知道個結果，或者我淨係 train 個 AI 會即刻答呢個結果，但係我係唔想啲人係知道 exactly 邊個 document 咧，咁你就可以 disable 佢。如果唔係咧，佢 default 就係 enable 嘅。
好，咁之後咧，你就會見到呢度咧，你就可以同佢有 interaction 啦。咁例如佢呢一個 prompt 就出咗例如 create image 啊等等啦咁樣。咁之後咧，你就可以同佢就可以試啦。咁例如我就 hi 佢咁樣。咁咧，你就會見到佢會要求你上載圖片啦，再提供資訊啦咁樣。咁你就可以試下，例如我試下上載呢個圖片啦。跟住我就試下，今次就試下小難度高咁樣啦。咁咧，你就可以喺呢一個細啲嘅 preview box 咧，先慢慢 fine tune 咗你嗰個 canvas，即係個 gem。好啦，咁佢就出咗即係接近嘢啦，咁可能仲要做一啲 fine tuning 啦，咁樣。咁然後咧，你就 OK，咁你就可以 save 佢啦。咁 save 佢之後咧，咁我唔 save 啦，因為我已經有一個啦。咁 save 咗佢之後咧，你就會見到佢就會有一啲 my gems 喺呢度啦。咁呢個 my gems 之後咧，你就可以 share。咁例如你要再 edit，你就撳 edit 啦。咁如果你要做，例如你要做make a copy 嘅，即係舉個例，可能你有中文詞彙練習係 for 或者你有個 science 嘅 gem， 其實係可能有70%嘅嘢都係一樣嘅，咁你就唔使重新打過啦嘛，你就可以 make a copy，然後再 create 另外一啲啦。咁第三咧，你就可以 share 啦。咁你見到呢度 share 咧，你係可以揀佢究竟係顯示者啊，定係編輯者啊，定係有冇 expiry day 啊等等。咁簡單嚟講咧 ，viewers 咧就 edit 唔到佢呢一個 instruction， 同埋睇唔到入面你個 detail 嘅 knowledge base 係咩。咁如果係呢個編輯者啦 editor 咧，你就可以改啦。咁就視乎你究竟想唔想個 user 係知道你本身個 instruction 係點。即係舉個例，可能你係幾個老師 co-work 緊一個 jam， 或者幾個學生喺呢個 project 度 co-work 緊一個 jam， 咁你咪 view as editor 咯。如果唔係嘅，你就可以 as viewer 啦。咁樣。咁你見到你如果 share 咗 my jam 之後咧，亦都有啲 share with me 啦。咁呢個 share with me 咧，就係你就可以你亦都可以，因為佢呢個係editor 啦，咁我就可以睇到其他人有人寫緊啲乜嘢咁樣咯。咁我亦都可以 make a copy 嘅，即係可能我想有我自己專屬嘅 owner 去做咗一個例子俾我，但係我想再 revise 咁就可以。好，咁下一樣嘢咧，我就講少少喺Google Classroom 入面啦。咁呢個都係啱啱冇耐前出嘅。以前咧 Google Classroom 嘅 Gemini 咧就只係得英文版咧，你要將個 language 轉做英文咧，佢先至有嘅。咁佢而家咧連中文都 support 啦咁樣。咁所以你會見到咧，佢會有一啲本身如果你喺首頁之後撳即係入到 Google Classroom 撳 Gemini 嘅時候，你會見到佢會有一啲 pre-built 嘅一啲方式啦，亦都有一啲可以俾你 inspire 下你做嘅 Jam 嘅類型嘅。咁就係呢啲 pre-built 嘅提示詞啦。咁舉個例，可能呢一個Jam 咧就專做設計數學情景應用題嘅咁樣。咁你撳落咗之後咧，佢就會着翻 Gemini 嗰度啦。冇呢條，唔緊要。好，咁咧佢就會有一個 role 同埋 task 啦，或者 instruction 啦。咁其實某程度上佢都似半個 Jam 嘅，咁只不過係 build 咗一啲 pre-build 嘅一啲 prompt 啦。咁之後你就可以再 further 同佢 interact。咁你都可以攞下呢一啲做一啲 reference。如果我 build 個 Jam 嘅時候，我會想有啲咩類型嘅 instruction 咧？咁同時間咧，你亦都可以喺例如你嘅課堂作業上面咧，去加你嘅自定嘅 Jam 嘅。例如選取現有教材啦，咁就係我的 Jam 啦，咁就係有頭先我俾嘅嗰啲內容。咁你就可以，例如你去思考嗰個教學
模式同埋點樣 distribute 俾學生嘅時候咧，亦都可以考慮會唔會喺 Google Classroom 入面都係一個方法去分享呢一啲模式或者 Jam 嘅類型咧，咁樣咁令到嗰個成個分享嘅會更加 smooth。因為你諗下，例如你可以特定喺你已經分開咗你每一個班，可能嗰個班需要嘅 Jam 係會唔同嘅，你亦都可以 fine tune 落去唔同嘅學科啦、唔同嘅班啦、唔同嘅年級啦，咁佢嘅需要可以都唔同咯。好 ，OK，咁今日我嘅分享就大約去到呢度，咁就睇下留翻少少時間，大家可以試下用啦，試下 create 自己嘅 Jam 啦，亦都可以如果有啲咩問題咧，亦都可以無論 unmute 啦，又或者係 in-call message 打出嚟都得嘅。咁你嘅問題亦都可以不限於Jam 嘅，即係如果係 generally 用 Gemini 嘅時候嘅一啲問題啊，又或者係去 create 緊或者試緊玩嘅時候，有啲咩想了解更加多嘅，都可以 feel free 去 ask 咯。係啦，咁就預翻少少時間做 Q&A。好，大家都問題，如果冇咩問題咧，咁我就將個時間交翻俾 Albert 啦。好 ，Jam 嘅入面嘅 description 係咪有字數限制？我嘅理解係應該打唔，佢應該 more or less 有一個 limit 嘅，不過基本上你未必會用得晒。嗱，我哋係冇 publicly announce 任何 limit 嘅，咁好，繼續睇下先，好似出唔晒。你意思係 copy and paste 嘅時候，出唔晒啊？即係因為佢有機會係佢等等啊，我 show 例如係呢個例子啊。佢個 instruction 嗱，即係可能佢就係咁樣少少咁樣，咁但係你撳開佢咧，就應該會去到盡嘅。咁但係係啦，咁樣咯。咁反而可能我哋嘅 knowledge base 就會有一啲 limit 咯。好，係 description 好。OK 嗱，有 workaround 嘅，因為我哋公開就冇講到究竟有幾多 character limit 啦。咁但係咧，如果你發覺你有個好仔細嘅 description，但係佢即係佢限制咗你嘅字數咧，另一個選擇就係將佢變成一個 knowledge base，即係你將個 description 變成一個 knowledge base，然後你再喺個 instruction 度 call 嗰個 knowledge base 度。好，等等啊，逐個，好，繼續。歡迎大家唔同嘅問題啊！跟住咧，呢個就係 Gemini 嘅 Jam 嘅1009錯誤。嗱，1009錯誤咧，佢會衍生咗兩樣嘢嘅，一樣就係可以係context limit 過咗啦，因為佢會牽涉到有兩樣嘢啦。第一樣嘢就係 context window 啦。咁免費版嘅
Gemini 即係學校教育免費版咧係32K context 嘅。咁如果收費版 1 million 嘅，咁可能本身你嗰個 knowledge base 去 load 到入去，但係佢需要嗰個 context window 比較再大啲，咁就有機會會出現呢個情況啦。咁亦都有機會係因為server overload 或者係 internet connection 嘅問題。咁所以可能要睇下入嘅 information 係咩。咁不過咧，呢個都係一個好嘅問題嚟嘅，就係咧，記住喺 knowledge base 嘅角度咧，其實多唔代表好嘅，精先係重要。因為你可以想象啦，佢係一個 AI expert 啦，但係你其實係應該放佢最需要知道嘅資訊去做嘅。咁即係例如我放一個300版嘅 guideline 俾佢，但係其實可能我真正要個 gem 識得用咧，就係個5張5頁紙嘅啫。咁可能直接減低呢一個咧，都可以幫助到呢一個減少呢個1009嘅錯誤。好，下一個咧就係有冇咩 limit of graphic production 係有嘅。咁就要視乎你究竟係 existing 究竟係邊一個usage 邊一個 plan 啦。咁咧其實咧我有一條 public 嘅 information link 嘅，咁大家都可以做參考嘅。好 ，OK。咁你會見到咧，呢一個 Gemini App as Core Service 啦，因為咧我哋嘅 limit 咧係經常有變化嘅，咁所以咧就或者啲功能都會有變化啦，咁所以大家可以 reference 住一啲public information 咁去睇一啲 limit change 啦。咁你會見到亦都係順便講埋而家有啲咩，即係大約嘅 limit 係咩啦？咁大家 Education Fundamental 版本即係 free version 啦，咁其實 Pro 就 up to 一日100個 prompt 嘅，咁 Thinking 就300個啦 ，Fast 就 General Access 啦。咁我頭先講緊個 context window 就係呢個位啦，個 context size 免費版同收費版會有分別嘅。咁至於 Gen 相咧，你就會見到呢度啦。咁而家你哋 default Gen 相咧係用緊 Nano Banana 2嘅，即係無論學生或者老師都係噶。咁佢就免費版就一日20張嘅。咁如果你要用 Pro 去再做 redo image 咧，就係3張嘅。咁如果係收費版咧，就會係100張咁樣。咁所以就要視乎你個 output 同埋個 limit 啦。咁不過咧，你如果用 Gem 嘅話咧，你係用緊個 user， 即係邊個用個 Gem 而唔係 creator 嘅 credit 嘅。咁所以就舉個例，你分享咗俾個學生用去做 Gen image 嘅話咧，咁就會用學生嗰日嘅 limit。係啦，不過就係有限制嘅，的確。好，可唔可以學生 create gems、create image 同埋 song？ 好問題。咁咧，喺下少少咧，你會見到呢度有個叫 age-based feature access 嘅。咁當中咧會 list out 一啲education 係啦。咁有啲功能咧係學生係冇嘅。其中一個冇under 18啊 ，under 18，above 18學生基本上都 access 到。咁 under 18咧係可以用到 Gem 嘅，但係可以做到 image generation， 但係唔可以做 image editing 嘅。即係簡單嚟講，佢唔可以 upload 一張相，然後再叫佢再轉嘢啦。咁亦都唔可以做 music generation 嘅，老師就可以嘅。咁所以呢個亦都唔係話永遠嘅。之前學生版一路有段時間都係唔可以做image generation 嘅，咁都係最主要我哋都係一步步咁樣去開放一啲功能啦，咁 make sure 我哋 responsible 去 approach 呢一件事啦，咁咯，咁所以呢個都可以留意下。好，歡迎繼續有其他唔同嘅問題啊，開翻個 limit 俾大家睇下先。
好，如果冇其他問題咧，我就交翻時間俾 Albert 啦。好，唔該晒。